我記得我收架面間嘅時候，其實車門係一點嘅。咁當然我當睇你唔到，睇你唔到就算啦。睇清楚係咩事先？雨天呢條胎就真係麻麻嘅，大家真係小心。我試咗一輪用標準，即係加速再爽快啲嗰隻，居然係仲慳電咗嘅。希問你係咪一啲期待都冇啊？其實真係冇喎，當我腳車咁解啫。我諗你係唯一一個我識嘅人攞車係一啲興奮都冇。反而我係擔心，點解想快啲攞咧？車好怪嘅，放之前部車就會落緊，就大咗，所以就好驚。再一路再拖落去咧，越扭越犀利。不過蘇花冇扭過，好乖，乖乖乖乖，好興奮！我第一眼見到咧 Hancock 胎我麻麻嘅，點解唔係米芝蓮咧？係嘛？咁我跟住就會睇下開關嗰啲嘢 O 唔 OK 嘅，即係所有嘅門啊、尾門啊諸如此類啊，係咪 OK 嘅？要留意個玻璃啦，其實好多人都應該知嘅就係佢會自己降少少，同埋每一格係咪真係停得好咯？咁當然尾門都要試啦，啊呢啲睇埋呢個啦。OK， 因為睇下佢呢啲咁嘅緩衝係咪做得 OK 嘅？OK 嘅 ，OK。check 車咧有冇一個準則，即係要 check 啲乜嘢？其實就主要係車身嘅，好少話咁樣夾硬要 check 咁多嘢嘅。因為呢啲其實如果真係有咩事都要返廠慢慢搞嘅。你要呢一刻 check 晒所有呢啲咁嘅嘢，其實就冇乜意思嘅。紮埋個型喺度過夜都搞唔掂嘅咁搞法啊！即係反而令我有興趣嘅係佢呢啲位會唔會做得歪咗？但係 so far 呢啲咁嘅位係已經做得 OK 嘅啦。呢啲位即係呢啲位啲 alignment 係做得 OK 嘅啦。反而要認真睇嘅係即係個車漆咯。其實呢度睇車都幾好嘅，因為呢度可以睇晒嘅。嗱，呢個就好過以前 Model S。不過阿扶嗰架 Model 3已經改善咗呢啲位㗎啦。係啊，一級咁跌咗落嚟㗎。而家所以係改進緊嘅佢啲嘢。就咁睇就冇任何嘅釘啊點嗰啲，我唔算好嚴謹嗰種收車，因為我記得我收架面間嘅時候，其實車門係一點嘅。咁當然我當睇你唔到，睇你唔到就算啦。因為我覺得再搞過咧，佢如果要翻噴嘅話，我唔想咯。始終唔同 timing 噴嘅顏色係會有少少唔同，又唔係好誇張嘅。呢啲胎水咧，如果真係抹到油淋淋咧，一行車彈上個車身就唔係太好。尤其是白色車真係要特別小心。啲電動嘅嘢啦，即係一般都要試下㗎啦。我聽下冇怪聲嘅。再試多次。睇清楚係咩事先？呢度係啊，舊膠貼得絕，可能要擠啲嘢睇下會唔會改善到。好似細聲咗少少，開多幾次，閂多幾次。有時候啲裝嵌係咁嘅。陣間揾 Tesla 嘅同事望一望呢一個嚇。你好似啱啱又揾到樣嘢。我個窗開閂咗幾次，跟住個反應唔算好敏感。嗱，而家又開到啦。OK。跟住我哋試下，嗱冇啦，撳咗啦嗱，我係驚佢嗰個裏邊嘅阻力啊，令到佢覺得可能係未上準，
或者未落準，諸如此類，令到個掣有啲唔一樣嘅表現。我試下閂一道門啊！頭先喺收車交車中心嗰度咧，整咗個尾窗啦。因為啲小問題，佢哋可以即刻幫你搞嘅。咁我估計個尾窗都係因為啲零件真係新，或者啲膠邊未整得好好，咁擠翻啲潤滑咁就 OK 嘅啦。希望啊，希望啊，我最關注咧，反而係佢行車嘅時候，會唔會好似阿父嗰架 Model 3嘅時候有咁多聲音咯？因為你就咁睇個車廂咧。呢啲膠邊啊，呢啲位咧，確實係好過幾年前阿父買嗰架 Model 3嘅，係好啲嘅，即係冇啲突然間好似有粒腫瘤喺度啊，生粒大孖瘡喺度啊咁樣。咁但係啲門壁裏邊做得好唔好就好難講啦嘛。喺交車中心你亦都試唔到噶嘛。咁但係 so far 而家行咗幾多？行咗40-50公里啦啊，係冇乜聲嘅。都有試過行啲老化啲凹凸少少嘅路。都冇話扭到啲嘢噼啪啪響嘅咁暫時滿意嘅。嗱，我強調多一次啊，我係冇放棄我架Megane嘅，我一路都有揸住嘅，只不過腳車係換咗一部電車咁解嘅啫嚇。當然而家係第一日啦，咁所以將來有啲咩關乎呢架車嘅頭暈身㷫，我頭暈身㷫啊，佢頭暈身㷫啊，咁我同大家又開下 live 又好，拍下片又好，再講多次啦。喂，係阿父。你係咪攞咗架新車啦？攞咗啦。開唔開心啊？冇乜特別感覺喎。唔好扮嘢喎。我真係冇乜特別感覺喎。喂，我有好消息同壞消息。嚇？咁你講壞消息先。我唔講啊，兩個都。我約你喺觀塘等，到時話你知。講住啲先啦。唔得啊，觀塘啊，你而家得閒噶嘛 ？OK，好啦，咁我而家過嚟啦。好啦，拜拜。好啦，拜。3 weeks later，嗰日收車嘅時候咧，其實我都好倉促啊，因為又要拍嘢，成個過程又唔想阻住人咁耐。但係當日睇唔到嘅嘢咧，揸咗一輪咧就睇到啦。其中一樣嘢咧，我比較擔心咧，就係因為阿父嗰架咧係比較明顯嘅問題，就係啲腫瘤嘅問題啦。呢啲膠邊咧不斷咁撲殺出嚟嗰啲咧，我揸咗幾日之後發覺係有嘅，咁但係就拎翻廠。砰一聲就搞掂啦！我唔知佢係熱風槍再吹一吹啊，照計就唔係應該換晒成條嘅。另外最難頂到呢一刻都未解決嘅，就係啲雜聲嘅問題。4道門都有聲嘅，係大細嘅問題，同埋 frequency 中唔中嘅啫。特別係啲石屎路有坑紋啲石屎路咧，就最明顯啦。門壁有門壁響，後座椅背又有後座椅背響。咁我唔知道大家如果有揸 Tesla 嘅，有冇呢個類似嘅問題？阿父整過嘅，阿父嗰部 Model 3，咁但係我就未拎去整。我諗我再揸耐少少，睇下仲有冇其他嘅問題，之後我就會真係會的起心肝拎去搞噶啦。咁大家如果整過，話聲我聽，你哋又解唔解決到個問題咧？定係無奈地接受咗咧？啊！仲有收車嗰日，我咪講過我對條胎好失望嘅。原來咧 standard range 咧標準係配 Hancock 嘅，但係 long range 咧即係4驅嗰個就會配米仔嘅。但係用落呢條 Hancock 嘅胎咧，比我想象中係靜喎。啊，呢個要讚一讚佢。我記得上次我哋試嘅 I4都係 Hancock 嚟嘅，都係靜嘅條胎。但係今次更加體會深啲啦。但係雨天呢條胎就真係麻麻嘅，大家真係小心。唔係好清楚個 grip 係點樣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值得換？其實條胎咁新又真係無謂浪費啊，係咪？再加上適合 EV 車用嘅胎嘅選擇好少嘅。當然你買相同嘅尺寸普通嘅胎一樣有嘅。咁但係 EV 嘅重量高，loading 大，胎壁難免要硬翻少少。同埋 EV 胎咧有一個特點就係佢嘅胎裏邊咧有啲吸音減震嘅物料嘅。咁所以如果得都盡量用翻 EV 胎，同埋 EV 胎嘅售價咧都仲係比普通係貴10%至15%嘅。你都知啦，而家閒懶地啲電動車都19啊、20啊、21寸，都超貴嘅條胎真係。所以用住先啦啊！我攞咗車之後咧，假冇幾耐我就替架車做咗好多嘢。第一件事就係黐個玻璃隔熱膜，哇！真係頂唔順，唔黐搞唔掂。我而家係全部黐晒嘅，
上面呢塊都黐埋嘅。因為呢個可能就係正正就係個溫室效應最大嘅來源。咁點解淘寶上面有咁多嗰啲乜嘢固定嘅簾啊、電動嘅簾都有嘅？即係點解我唔揀呢？我覺得你 sofa 裝落去可能冇乜嘢，但係你可能行耐啲就會有好多聲。我最憎嘅車廂裏邊嘰嘰嘅聲㗎啦，咪用玻璃貼咯，用玻璃膜咯。咁 sofa 係好一啲嘅，冇咁焗，冇咁興啊，成個感覺。咁呢個我係第一樣做嘅。第二就係即刻去淘寶買咗好多 accessories。我唔係改裝嘅，而係主要係買啲載嘢嘅東西嘅，因為工作車嘛，梗係要好多嘢擠㗎啦。另外就係工作車啊嘛，咁多人上落，梗係污糟嘅，梗係有啲嘢係嘛貼咗去啊，鋪咗去啊。但係有一樣嘢好關鍵嘅就係好多 Tesla 都係比其他電動車，佢個儲物空間真係好多㗎。咁所以如果你唔加翻啲 accessories 去 maximize 埋佢嘅空間，其實你浪費咗嘅。如果你又係揸緊電動車，你又會買咗啲乜嘢嘅 accessories 咧？不妨大家拎出嚟討論下。我冇乜點買錯嘢嘅，買錯咗一件嘢，咁大家留言講下，分享下你買錯咗啲乜嘢，或者買咗啲乜嘢唔啱使啊，好嘛？第二件即刻做嘅事就係將個頭燈嘅高度校翻低啲。上次都講過，其實你喺個主畫面嗰度係有得手動俾你校嘅。至於個高度係幾多呢？其實運輸署嗰個有校嘅。簡單嚟講，你同前面嘅車隔1至2架車之間，你着咗燈之後，你理論上係唔應該射到人哋車裏邊嘅倒後鏡嘅。最好就係啱啱好喺人哋嘅車牌下少少。當然車牌有高有低啦嚇。總之唔好射入人哋嘅車廂 ，OK？ 我就真係冇計嘅。阿符嗰套講法就係話，你唔使成日睇住行幾多公里嘅，有機會咪充電咯。我呢個講法到你真係擁有嘅時候，你確實係咁樣。當然你要好識 planning， 好知道譬如聽日或者隔日你需要去邊。你需唔需要去叉咗電先？咁呢啲咯，揸一汽油車咧係又唔使 care 呢啲嘢，周圍都有站，大家都明㗎啦。但係我想補充一件事咧，就係上次我試架 Model Y 嘅時候咧，我有少少嘢講得唔準確嘅，就係個儀表顯示嗰個里程咧係一個 EPA 嘅數字，即係一個按照叉電嘅使用方法計個電池嘅健康程度而得出嚟嘅一個美式標準嘅里程。咁所以你唔會見到 Tesla 網站出現嗰個455公里嘅里程㗎，嗰個係 WLTP 嘅數嚟嘅。實際上呢架車叉滿咧，次次都係顯示435公里嘅，比 WLTP 係少咗20公里。但係呢個都唔係關鍵，關鍵係呢個里程嘅顯示唔代表你真實係有幾多公里嘅。最真實嘅計算方法係用你自己嘅耗電量。譬如我呢架係做緊154、155 watt hour per kilo 啊，咁如果以呢架車嘅電池60 kilowatt 嚟計，你咪用翻6萬去除154、155咯啊，咁大概係380幾嘅，你會覺得好少啊？講就講450幾，用就用380幾，究竟用成點就真係睇你自己嘅揸車方法㗎。如果我當日真係知道係得380幾咧，我就會有猶豫噶啦。但係而家我都跌咗個身落去啦。咁真係380幾，對我有冇好大影響？其實冇嘅。我真係充電唔夠，咪去 Supercharge 咯。一有機會充得60咪60咯，80咪80咯。有一個好幸運嘅地方就係我哋公司附近有個停車場係有 Tesla 嘅 Destination Charger 嘅，整個日拍，咁我咪叉咯。咁冇咪唔叉住咯，咁真係好急咪用 Supercharge 咯。So far 到呢一刻為止，我揸咗咁耐，好似唔夠40%嘅時間係用緊 Supercharge 嘅，其餘都係用啲公共嘅叉電位，甚至 Tesla Destination Charger。咁所以我當初嘅決定都係啱嘅，就係我因為個叉電係其中一個好大嘅障礙，我就真係冇乜點 set 啲咩嘢，唯一花咗啲時間嘅係個氦氣，因為原裝42真係太硬啦。開頭試咗38嘅，虛着啲啊，蘇利輕咁，但係又覺得個車笠笠地嘅，係舒服咗嘅，舒服好多嘅，腍啲嘅。而家就介乎39、40之間，我而家用緊40。咁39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成日都觸發到個氦氣嗰個 sensor 着啊
試下40，架車爽咗嘅，咁會頓少少，但係又唔係唔可以接受，都係嗰句啊，我接受唔到嘅係有啲雜聲多啲啊。其他嗰啲加速模式啊嗰啲，我開頭用舒適嘅，而家轉咗用 standard， 咁啊睇下有冇分別。咁當然個起步啲力扯啲啦，其實架車會唔舒服嘅，即係坐嘅人都可能會有少唔舒服，會更加考慮個右腳控制得點樣嘅。咁但係都試一輪啦，睇下個耗電量有冇唔同啊，或者差好遠。有關加速模式嗰度咧，我要更新下。我試咗一輪用標準，即係加速再爽快啲嗰隻，居然係仲慳電咗嘅。我平均電耗係142瓦公里，我行到423左右，同當初我講380瓦相差太遠啦，大家唔好諗啦，唔使 comfort 啦，要 standard。至於嗰個慢行會唔會自己行啊 ？One pedal 嗰度係點樣啊？其實都係用翻 preset 嗰個，我都冇搞過佢。我記得上次我試個 Model Y 話個軚比較難控制嘅時候，有啲朋友留言就話個轉向有得校，我知有得校。但係我個校法其實係啲打機式嘅校法嚟嘅，較重啲，個阻力大啲，唔代表控制嗰度會有好大幅嘅改善。我唔敢講話完全冇改善，因為譬如你用咗 Sport， 咁個軚盤重少少或者個阻力大啲，你可能容易啲、精細啲控制少少嘢，但係唔代表個轉向係好咗好多嘅，冇關係嘅。揸呢部車。當其時我揸咗成個禮拜做個 long term test 嘅時候，我都有啲嘢唔係好為意，到真係用嘅時候，有啲嘢原來係都要適應下少少。我一 solo check 咧，呢張凳咧又擋得好犀利嘅，睇到嘅嘢好少。仲有就係佢個車身高，有時候啲電單車喺呢度側邊咧，我有時候唔係好為意。你可能會 challenge 我，喂，人哋有 mon 有提示噶嘛？好老實係真係有 mon 嘅，你打指揮燈嘅時候，呢度全部都有 mon 嘅。但係我個 mon 真係好似黃疸病咁嘅，即係好似 monotone 咁嘅顏色嘅。一來個位置已經唔係好自然㗎啦。我睇呢邊嘅倒後鏡睇冇車，點解我睇呢一個 mon 咧？係咪傻嘅先？如果我睇呢邊嘅倒後鏡，我又要睇多次呢個 mon， 咁都算啦。但係你個畫面出嚟係 monotone， 我就更加要聚精會神去睇一睇係咩嘢嚟嘅，因為唔係好清晰嘅。咁仲有佢有一啲 incoming 嘅 traffic 嘅 alert 嘅，即係佢側邊有啲車會變咗紅色。但係你真係信晒個系統，其實佢提你嘅時候可能已經好遲㗎嘞噃。我就試過一兩次，就係側邊比較快嘅有車經過咧，其實佢唔會反應到咁快嘅。最後就係兩塊側鏡咧都係啲平面鏡嚟嘅，你冇一啲少少嘅弧面，基本嘅盲點 cover 到嘅嘢就越嚟越少啦。咁所以呢個要特別小心咯，即係唔好真係信晒個系統幫你做到嘅嘢咯。嗱，用咗一輪咧，其實我比例真係用密咗嘅，用電車。以前我都有兩部車嘅，兩部都汽油車，當然一部係腳車嚟㗎啦。我諗大概我揸咪間嘅比例係40% 左右，揸另外一部腳車大概60%。哇！而家唔係咯，而家80%都係揸架電車。因為真係好方便啊！汽油車你揸好短途，有引擎都未熱，你就要熄車咁，又唔係好想咁樣對待個引擎。當然架車用落起嚟都係方便嘅，最重要係我啲同事好似好中意我呢部車，多過我中意佢。咁啊，每次影嘢都好似首選係用我呢部車做工作車。咁其實都冇所謂嘅，不過係污糟啲咯啊！咁成日都要打理下個車廂啦啊！另外咧就係我自己有冇話好開心、好興奮？其實我真係冇乜嘅，因為架車我知道係快嘅，即係加速好勁嘅。咁但係我真係完全提唔起勁去話點樣揸得快。反而我揸架咪間我就真係盡情啲嘅。咁呢架我真係我諗我咁耐以嚟踩過佢嘅電門超過一半嘅機會係零。因為真係完全冇興趣揸得快，你諗下架車咁重，你好似揸住個遠洋大輪船，但係個速度好似戰機咁快，都係冇乜人嘅。既然係腳車就穩穩陣陣啦，係嘛？咁但係咧，我有一樣嘢想講嘅就係揸電動車唔係淨係 Tesla 啦，我覺得啊，咁都要真係顧下其他嘅使用者，因為我喺路面真係見好多電動車真係揸得好快，尤其是喺啲直路啊，彎路就比較慢嘅。你冇聲冇氣，轉瞬間就飆到喺我側邊。其實以我成日 check 鏡嘅人嚟講，我有幾次都俾佢嚇親嘅。哇！轉瞬間喺我側邊，
咁啊兼顧下其他人嘅感受啦。尤其是有啲路口，我知道你出得快，一標就係、但係個道路嘅 norm 或者個行為嘅 norm 唔係咁樣嘅，即係唔係咁短距離你都肯出，大家冇咁預嘅。咁所以大家將就下啦。當有朝一日全部人都揸晒啲咁快嘅車嘅時候，個 norm 就會轉嘅。咁意外可能會更加多。最後一段咧就係同啲駕駛者講嘅，即係唔係電車嘅駕駛者，特別係啲經驗少嘅駕駛者，記住唔好睇住人哋嘅尾燈嚟揸車，因為電動車咧唔着尾燈唔代表佢係流緊或者加速緊嘅，而係減速緊都得嘅。好似呢架 Model Y 咁，我諗好多電車都一樣嘅，就係到某個減速率嘅時候咧，個尾燈會自己着嘅。即係譬如你鬆開個油門鬆得多，咁佢咪着咯。但係有多時候，就算慢流咧，都係踩緊電門嘅。咁即係換言之，尾燈係唔會着嘅。咁如果你淨係盯住人哋嘅尾燈嚟揸車，其實特別係一啲塞車嘅環境嗰度，其實你都幾有啲風險。留意埋同前車嘅距離感啦，會安全啲。關於我呢部電車咧，其實我就要講嘅嘢都差唔多講晒啦，所以都冇乜特別嘢要講。咁有啲留翻阿符去再講啦，因為佢用得耐過我好多嘅。咁但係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不妨留言，大家討論下關於架車，關於揸電車。咁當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IG 同 Facebook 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 記住啦。當然 super thanks 支持我哋都無任歡迎嘅，多謝晒。